喂，牛雞仔，生意好嘛，老闆？誒唔見你女朋友嘅？俾單雞蛋仔我啊！唔好意思，賣晒噶咯，最後啲地留翻俾個熟客㗎，佢打電話嚟攞㗎。唔緊要啊，同女朋友嗌交頂咧，而家啲女仔又中意嬲又唔講，等啲馬佬咧左估右估，咁先至緊張佢喎。今晚咁凍，早啲翻去氹翻佢啊 ！Say 聲 sorry，I love you， 都係一句啫。有時有啲嘢唔講，丟淡咗就冇機會㗎啦。下次再嚟幫襯你啊，老闆。好啊，記緊要同埋女朋友嚟喎。好啊。仍要卻是你的聲線，慣了照顧的不會變，不告別也不發現，對你愛顧早晚延。我們分開，怎麼始終行不開，想捉緊當日精彩，或是害怕完全淡出你那份愛，離場後跑回來，不知可算應該貼身不。誒，姐姐仔。咦，老闆咁啱嘅？係啊，我啱啱撞到你男朋友啊！男朋友？係啊，你兩個咁鬼得意嘅，買間捉伊恩啊！老公。喂，咦，老闆啊，你好翻啲啦？好翻好多啦。姐姐仔啊，好好心地㗎，成日都問候你㗎。係啊，姐姐仔同男朋友嗌交啊？同男友嗌霎啊？啲男人係咁噶啦，講嘢都唔經大腦嘅，激嬲人又唔知喎。你哋啲女人大方唔計較啫。知你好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以前咧好爛賭噶，我本來諗住唔要佢，嫁個第二個算噶啦。點知佢咧就喊住咁嗌我唔好走喎。咁我問佢，我唔走你肯唔肯改先？佢話肯喎，咁我信佢咯。咁啊幾廿年啦。誒，你睇我靚仔啫。不過咁多年，佢真係冇再賭過啦。如果佢真係中意你，佢真係肯改，有啲嘢唔問又唔知，唔問又後悔。姐姐仔，快啲搵翻你男朋友啦，佢唔係走得好遠㗎咋。好啦，咁我遲啲再幫襯你哋啊。拜拜。拜拜。一路以嚟都唔夠膽去刪除我哋之間嘅短信，所有嘅留言，我哋之間嘅甜蜜，或者甚至乎係嗌交嘅說話，其實我到而家都唔夠膽去 delete。還未刪的分手私信，還在心的街角抱擁，不痛，不感覺得痛，你也許介意我千瘡百孔。我哋過去嘅片段不停喺腦海中浮現，就好似我哋從來都冇分開過一樣。來一些花絮止住了每次心碎，哪一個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說一句放下了，心裏邊更牽掛。到底有邊個好想重複咁去愛一個人呢？既然都知道咁樣落去係冇結果嘅話，咁點解仲要辛苦大家？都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我給你撇下了爭氣點，學愛得高雅，體恤求愛者無謂太早醜化。閒聊談笑，但是說到將來我怕。如果愛情係一個遊戲嘅話，咁我曾經真係輸得好慘。我真係唔明，雖然好耐都冇見你，但係我仍然不停咁樣諗住你，真係好傻咁樣繼續諗住你。一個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說一句放下了。
下再愛，我真係已經揾唔到答案。其實愛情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呢？佢要嘅嘢我根本俾佢唔到。害怕戀愛太艱辛，投入熱情未得到相對的一生一世，我問應該怎麼接吻？哪一個比你好，比你差？我真係好驚，我好似再投入唔到一段戀愛咁樣，成日都徘徊咗喺過去最美麗、最燦爛嘅日子，好攰啊！我究竟要喊多幾多次？其實仲值唔值得去喊？我可以幼稚到扮成熟，望遠方落下，可惜還有心，無謂看得很化。從來情愛就是最老的謎，對嗎？其實只要唔係太執着，根本就唔需要揾答案。